OK，咁我哋出翻去個 EK Show Home 先啦。OK，咁有聲啦，肯定等緊我批嘅呢個要29張等緊我批。咁waiting for my approval only。頭先都有聽過嘅都記得啦如果第一個 level 批咗嘅，第二個 level 未批咁就唔係等緊第三個 level 批。OK 直至到第一、第二批咗先，跟住先至叫等緊第三個 level 批，得唔得？好啦，咁呢度撳入去，同頭先個效果係一樣嘅。撳落去，佢會 show 晒一啲 outstanding 嗰啲出嚟俾你睇。OK，會 show 呢個數字，等緊你批嘅。OK，就會喺度 show 出嚟啦。跟住點啊？梗係撳 search 啦，即刻 show 翻呢個日期打後嗰啲嘅requisition 出嚟啦。OK，好啦，咁首先第一樣嘢個 button 喺邊咧？咁首先第一樣嘢講咗呢個界面先。呢資料咧都係一啲嘅 summary 可以基本上你見得到嘅 summary 係可以俾你決定係唔係批㗎啦。一般嚟講 ，OK 包括係可能係 ratio 啦，ratio 有冇過額啦。如果個部門佢 set 咗係譬如5% 嘅 ，OK，咁佢呢一度個 revenue 個比例係多過5%，咁佢就會係紅色字啦呢度。OK，咁你哋有冇 set 啊？Banquet 好係冇嘅。呢度0啦，0即係冇 set 啦。OK，咁如果你想set 翻去係有一啲 ratio 嘅 alert 有一啲提示，你可以喺 department 呢度做一啲設定。OK，之後先講都得。OK，好啦，咁跟住仲有咩睇啊？reason 啦，大家都見過啦咁EO number 咁4格都係灰色，即係4個 level 都未批。好啦，咁跟住批好簡單啦，你要批邊一張就喺佢嘅 requisition number 嘅左手邊有個放大鏡，撳佢就嚟到呢個畫面。呢個畫面點解有個 message prompt 咧？可能係一啲嘅creator 佢開完 requisition 咧，就想通知個 approver。OK，咁所以咧佢會喺個 reason 上面嗰個打井嗰一行OK，嗰行前面打個井號嘅話咧，就會 prompt 出嚟。OK，咁OK 咗啦，通知咗你啦。又或者你想有一啲reject 嘅時候想通知佢嘅，咁你亦都可以好似咁樣打井去通知佢。OK，咁打咗隻唔打隻嘅話咧就唔會 prompt 嘅，好似下底咁樣，得唔得？好啦，咁喺呢一度仲有咩 information 可以睇咧你可以睇得到有 other expenses 啦，係咩嚟㗎？係蛇頭費再加埋 allowance，即係話佢如果部門本身係有蛇頭費嘅，佢會預先 reserve 咗一個 amount 出嚟。OK 咁跟住會加翻個 total wages 啦，從而變咗做一個 project 嘅amount 咁當然如果佢當日係有 allowance 嘅話，亦都會喺度有個project 嘅 allowance 計埋出嚟啦。OK，咁跟住下低呢啲 information 咧，亦都係之前 CMS 有嘅格仔啦。OK，咁呢格都會係亦都會多咗啲資料嘅FH cover 啦，同埋 capital 啦，呢啲都係一啲嘅資料俾你去for 你 reference 嘅啫。OK。好啦，咁頭先亦都提到啦 ，expect 個revenue 嘅 ratio 如果你嘅 department 係有 set 個 percentage 嘅假設 set 咗5%，而呢個 ratio 係大過5%嘅話咁佢咧就會係紅色嘅喺呢個位置啦，見得到啦，又或者喺出面呢個位置亦都係紅色嘅OK 得唔得？好啦 ，close 咗佢先。冇問題如果有問題嘅話咁撳下 approve 呢個 icon 啦呢個放大鏡撳入去 reject。OK， 我哋試下 reject 係有啲咩效果啦。撳落去，跟住佢話係咪 reject 係 OK 確認，咁佢就會消失咗。OK， 喺呢度會消失咗咁跟住撳 any 睇下
都係會唔喺度嘅。咁點解咧？我哋去睇下咯喎。原來嗰張 requisition 咧就會變翻係一個 template 咁我亦都會顯示係紅色嗰盞燈，邊個人 reject 幾時幾多點鐘 reject。OK 呢個個 log 會記得到。OK 咁即係話個 user department 可能係第一個啦OK 自己撳完之後，唔係我漏咗啲嘢喎，自己去 reject。OK 自己去 reject OK 咁撳落去modify 咁重新 reject 重新submit過啦，得唔得？呢個唔講啦呢度好，咁為止重新submit過 OK 咁search 下咯原來呢眼燈咧仲會喺度嘅即係話曾經 reject 過噶啦，呢個係 search 翻去先喺 Andy 呢度OK 咁曾經 reject 過幾多點鐘 reject OK 就喺度冇問題嘅話，咁我呢個可以啦，可以 approve 啦，撳翻入去啦。OK，跟住呢度同喺晒下低嘅。咁你見得到有個 unapprove，咁即係話要 approve 咗先至有 unapprove，記得啦嚇。唔好問我點解冇咗呢個掣。咁記得啦 ，final approver 係冇得 unapprove 嘅，只有 reject。final 就係 final 噶啦。OK，即係佢批完就係 final 噶啦。好啦，approve，OK 就會批啦。好啦，跟住就會咁我呢個 ID 批完之後咧就會係頭兩個 level 係 final approval 咁解。OK，咁頭先個 message 係咩嚟啊？撳多次嚟睇下先啦。嚟咯，再 approve 一次，佢呢度咧亦都有 alert 話俾你聽我原來咧係有呢兩個 position 嘅。OK，跟住咧係一個 final approval 嘅層級。OK，咁再批過一次。OK，就係咁樣得唔得？呢個係一個一般嘅審批過程。OK，咁如果你個 ID 係有 batch approval 嘅 permission 啦，咁你咧喺左手邊就會見到呢啲咁嘅 checkbox，得唔得？好啦，有啲咁嘅 checkbox 有啲咩好處咧？梗係咁啦，tick 晒先，跟住咧去取消翻一啲你唔想批嘅 requisition。OK，通常都好少嘅通常咧 tick 晒，跟住就下低有個 batch approval 俾你撳，跟住咧佢就話叫你確認翻 OK， 咁就完咗啦，批晒啦叫做。咁跟住咧樓下嘅人咧亦都會有個 email alert 啦樓下嘅 creator 會收得翻個 email alert 嘅，就話呢個 requisition 批咗。OK 頭先如果係 reject 嘅話咧就樓下所有 level 同埋個 creator 都會有 email alert得唔得？OK，requisition approval 有冇特別問題？冇特別問題，好，咁就